觀眾們，大家下午好啊！今日咧又落雨啦，從呢一個龍港所地鐵站啊出嚟呢一個叫做星火1926啊，即係以前大笪地嗰度出嚟啊！咁咧就晴天霹靂啊！冇諗到係落雨。咁好啦，今日咧係想帶大家咧由德政中呢度咧行一行啊，行過去屯一大廣場嗰邊。好啦，時間咧而家係3點鐘28度幾乎咧每個時段咧都有60-70%咧顯示會落雨。果不其然啊！好啦，咁我哋嘅行程就開始啦。3點鐘嘅德政路咧，其實都幾安靜嘅，人就唔算好多。再加上今日落雨啊，咁我帶大家行一行寧靜嘅廣州老城區。嗱，咁我又要預告一下啦。由於咧工作安排原因啊，所以咧接落嚟我哋嘅頻道咧可能會有啲調整嘅。咁可能咧我哋嘅更新頻率咧就唔會變成每日都出嚟拍啦，因為時間冇咁多啦。好，嗱，行過嚟呢度咧，想俾大家睇咩咧？睇呢個上面咧寫住東升2個字喎。以前呢度咧係之前我哋有觀眾知道啊，認得佢啊，係一間叫做利苑嘅舊粵菜啊。不過咧已經執咗咧有10年以上㗎啦嚇。但唔知點解咧呢度啊仲會保留住咧呢一種啊尖頂啊上面寫住2個字東升，有冇人知道係咩原因咧？前面呢條路線咧，我諗大家都經常行㗎啦。我哋都睇咗好幾次啦嘛。就係我哋廣州咧最出名啊！而家除咗西華路之外咧，最出名咧就係呢條德政中路啦嚇。龍港所地鐵站A 出口出嚟啊，超多嘢食啊！首先係呢個犀利啦，煙燻豬手日日都排隊㗎喎。咁大概係50蚊左右1斤啦。跟住咧，我要回應一下我哋頻道啊。之前有個觀眾咧留言就話喺呢一個黃沙咧有老友記啊，跟住見到咧係話嗰邊賣東升啊，定係買石斑啊？嗰啲貴價魚咧，反正就係78蚊1 kg 啊！咁咧佢又問我可唔可以去求證啊，係真定假？咁其實都唔使求證啊，真係我正面回覆一下，冇可能嘅，絕對冇可能嘅。點解咧？市場都唔係咁嘅價。你話78蚊1斤咧，即係500克咧，可能啊都仲有啲機會喺市場買得到嘅。但係你話1 kg 咧，即係2斤咧，圍埋先30零蚊斤咧。咁你就唔使旨意諗啦嚇，桂花魚都唔係呢個價嚇，所以咧應該係睇錯咗啊。同埋咧，可能佢咁啱真係遇上到有特價咧，寫住係78，但係佢冇寫係1斤定係幾多啊？可能就話俾你知單價係78，但係咧我哋喺國內咧默認咧買嘢嘅話咧，單位都係以1斤啊作為一個標準嘅衡量標準啊。即係你可能見到
嗱無論你買嘅菜也好啊，肉也好啊，甚至乎咧有時候我哋去嗰啲超市或者去啲餅鋪咧見到有啲散裝嘅食品咧，咁佢基本上咧標俾你睇下，嗰個價錢咧都係1斤亦即係500克。所以呢個一定要注意翻㗎。咁喺我哋而家咧國內其實咧啲海鮮就唔係好貴嘅啫點解咧？因為咧好多咧都我哋當時話可能係要野生捉嘅咧，其實基本上而家都係養殖啦，包括咩老鼠斑啊，包括有啲叫瓜子斑啊其實咧而家咧國內都有養殖噶啦，唔一定係野生噶OK， 我哋就行入呢度啦。咁所以咧，你養殖嘅情況下咧，價錢咧肯定就會平啦嘛。咁如果有啲話我哋特別貴嘅，點解咧？海釣翻嚟嘅咁如果佢咁寫咧，大家就要留意啦有可能係噱頭但係當然啦，亦都有可能人哋真係去海釣翻嚟嘅，但係咧難啲咯，特別係喺廣州好啦，行入嚟呢度做咩咧？睇下個龍虎場嗱，龍虎場咧，以前呢度呢一塊咧就係貢園公佈翻我哋考科舉成績邊個中咗狀元進士考上功名咧，就喺呢一度公佈啦。呢一塊就龍虎場，而家咧係街坊停車位。曾經呢度咧都好威水公園就喺隔離，係嘛？呢度咧就係以前咧讀書人夢寐以求咧，都希望喺呢度咧考取一個功名從此就出人頭地啦。哇！肉眼可見呢邊咧，雨越落越大添啦。我去出考試請假1日，明天營業。OK， 呢度咧好出名而家我係做咩嘅咧？食 pizza 嘅。賣 gelato 同埋 pizza， 即係賣手工冰淇淋同 pizza 嘅。有個博主咧探過店之後就發覺，哇，好食喎，跟住就紅咗啦。好，過馬路先好啦，終於都哇
行到嚟呢一個騎樓下邊啊！百花咧開到嚟依度，犀利啊！不過你嗰個應該係百花嘅鋪面嚟，即係食嘢嘅地方啊！呢度咧係玫瑰啊，我更推薦食玫瑰。雖然咧好多人都話佢換咗老細啊，走咗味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無論點都好啊，都比百花咧個性價比咧要高啲。百花咧拳鬥咧鬥到啊，啲嘢又貴啦，啲碟頭又細。而家真係名氣大於事實啦。然之後呢間咧，強烈推薦大家翻嚟咧，可以買啲手信翻去啊！佢哋做咩咧？做曲奇，啲曲奇好靚。俾大家睇下，嚟都嚟到啦！嗱，呢種咧花式曲奇啊，而且個盒咧又靚喎，啲設計好靚啊！不過咧，如果嚟買咧，好撞手神，因為咧有時佢會乜都冇啊，即係賣晒啊啲嘢，所以咧大家早啲嚟。之前我去就係好多時候都係冇呢一個雜錦曲奇嘅，即係啱先我影俾大家睇一半啊。你的耗子睡下来。影下對面中山圖書館俾大家睇。落雨啊，所以咧大家都行色匆匆。呢度咧有個叫越南青年政治訓練班舊址啊，我哋可以睇睇個歷史。嗱，講到話咧，24年11月咧，胡志明啊，佢就係呢個越南社會主義共和國嘅主席咧，作為蘇聯嘅顧問阿鮑羅廷嘅翻譯咧，嗱咁啊佢從莫斯科嚟喺廣州，然之後咧呢度咧應該係佢嘅其中一個叫做據點啦嚇。佢呢度所寫嘅叫咩啊？廣州嘅越南進步團體深深社改組成為呢個越南青年革命同志會，即係越南共產黨嘅前身，就喺呢度啦。果然係啊！咁喺呢度搞咩咧？就越南青年政治訓練班培養幹部，而且佢仲參加咗1927年嘅廣州起義添，有啲犀利啊！就喺邊咧？就喺呢度啦，就喺呢一棟紅色嘅3連排應該叫2連排嘅呢一個騎樓下邊。好，繼續行啦。嗱，從外邊睇咧，其實就好普通嘅棟屋仔啊。
不過咧都好合理，因為咧對面咧就係呢一個叫做以前叫中山大學啊。所以咧，呢一帶啊，我覺得咧都充滿咗各種各樣嘅革命色彩啊！又有龍港所啦，再往前啲咧，周圍好密集啊，都係各種各樣嘅呢啲咁樣嘅秘密根據地啊，挺有意思㗎。廣州老城區裏邊，俾大家睇下我哋廣州7粉仔嘅物價，套餐價一隻包再加杯咖啡，千幾錢啊？12.9隔離仲平10蚊。如果想食麵咧 ，OK 㗎，17.9，超平。所以咧，廣州咧唔單止係7粉仔咁平㗎，即係話我哋去外邊食飯咧，你如果有留意下，我最近亦都有留意呢一個有好多外國嘅博主咧過嚟廣州玩咧，就話咧廣州物價出乎意料咁平啊！各種對比啊，有直接由外國嚟，譬如話喺美國啊、喺歐洲啊、直接過嚟旅行嘅博主啦，以及係一啲咧生活喺國內嘅一啲外國人啦。譬如話有其他城市嚟嘅，上海啊、北京啊咁過嚟廣州旅行啊，佢哋都發覺廣州物價點解咁平嘅？佢哋甚至覺得咧，上海物價係廣州嘅2倍，好誇張。我覺得咧就可能冇2倍咁誇張嘅，但係咧貴過3成啊、4成啊都冇咩問題啊，我覺得係合理嘅。咁啊，確實咧喺成個中國嚟講啊，一線城市咁睇，廣州物價咧，包括樓價咧，都算係比較低嘅。咁啊，講食嘢啊，10零20蚊咧有一餐㗎啦。咁你話同為廣州同為廣東省嘅周邊咧一啲大城市啊，咁你話去到深圳啦我保證唔得啊！呢間係彩東啦，彩東就正啦。點解話彩東正咧？因為彩東咧平啊！食個豬油撈麵已經10零蚊。依間咧係風味館專門食牛三星嘅仲喺度啊！之前咧好多人話佢疫情佢執咗冇啊，呢個老細個鋪係自己嘅執乜鬼啊！不過咧呢度有個暗號啊，叫做200蚊一碗牛三星。點解咧？佢門口咧專門有個牌寫住㗎，就話咧你門口停車有攝像頭影相嘅。如果你唔想俾人影咧，唔該咧，你係停遠啲啦。咁如果你俾人影咗相咧，唔好意思啦，200蚊罰單啊。所以有200蚊一碗牛三星就咁嚟㗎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轉入嚟呢條路叫越秀南路啊。呢邊轉過去咧萬福路。呢邊萬福路，然後咧睇一睇呢度啊，呢個盤咧就係我之前嗰期啊喺呢一個叫怡新路咧攞出嚟做對比嗰個，就係呢個啦定價11萬啊，而家咧剩翻7萬蚊嘅叫做咩名啊？東園公館啊，屯一大廣場地鐵上蓋隔離嘅一棟好少有嘅廣州越秀區新樓。居住環境咧就呢邊萬福路啦萬福路比較多做
一啲帽飾啊，即係話啲服裝飾品，即係賣帽嘅批發市場多。咁啊，轉過嚟呢邊咧，基本上就係越秀南路，就係一條老越秀嘅一條路啦，一條唔算好主幹道嘅路啦。不過咧，你話佢車流量大唔大？其實都幾大嘅。咁你話同二新路嗰邊比咧，可能居住環境嚟睇咧，大家都新樓咁計啦。可能就呢度略顯有少少遜色啦嚇。即係可能會窄啲啦，嗰邊咧可能就安靜啲啦，綠植嘅覆蓋率會比較高啦。嗱，呢個盤咧應該係啱啱先整好，以前咧佢咩嚟嘅咧？我都唔好記得啦。我記得可能都係民宅嚟嘅啫。嗱，呢笪地咧。蒸咗咧有一段時間啦，蒸咗之後咧一直咧都冇乜動靜啊！一突然之間咧，砰鈴砰隆咁就呢棟樓就起咗出嚟啦。其實都係啲高嘅叫高層大平層嚟㗎啦。就唔係啲咩別墅啊，就普普通通嘅一啲住宅樓嚟嘅啫。咁啊方便有方便嘅，因為咧呢度行過去啊，對面啊呢個窿一捐過去咧，就係三角市嘅市場啦。裏邊咧有個好奀嘅花園仔啊，咁就高層住宅，其他就冇咩好講啦。所以咧，佢開價11萬咧，得罪啲講句啊，佢真係夠膽死啊！廣州唔好講廣州啦，國內啦，而家所有嘅樓市咧下行緊嘅，所以咧冇幾耐啫嚇，面對現實啦，幾乎對半劈啊！嗱，門口好靚嘅。咁啊，視野嚟講，我覺得咧就 OK 嘅，因為咧朝住我哋呢個鏡頭往外一路去嘅方向咧，其實就係珠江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佢嘅層高咧，亦都未可以高到咧，真係出去望江啊！所以咧，最尷尬就係呢樣嘢啊！除咗地段靚咧，好似冇咩其他賣點啦，同埋新咯。嗱，呢度咧，又係一個據點啊！呢度咧叫做中華全國總工會啊。咁咧，但係之前我哋諗過入去拍攝咧，但係佢唔俾啊。嗱，門口俾大家睇下。再行過嚟少少呢邊咧，就係以前越秀南嘅汽車站啊，而家咧係變咗屯一大廣場啦。超大一個廣場，以前嘅汽車客運站咧就喺呢度啦，而家冇咗咯，變咗個停車場啊，再加埋呢一個廣場嘅一部分。好啦，今日咧落雨啊，行唔得太遠時間又都差唔多啦。今期視頻咧先睇到呢度啦。咁啱先提到咧，我哋嘅
頻道咧，可能下個星期開始咧就會有一啲變化噶啦。咁具體咧，我哋更新嘅頻率咧，我而家仲未確認啊。咁稍後啦嚇，如果我哋有進一步嘅安排咧，就會同大家講嘅。不過咧，頻道唔會停啊，持續陪伴住大家，一齊咧出嚟套個鏡頭咧去遊覽廣州啊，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嘅。OK， 今期視頻暫時睇到呢度，下期我哋仲有更精彩視頻啦，千祈唔好錯過，記得點一個訂閱啦，咁你就唔會迷路啦嚇。我哋每一期你都睇到。好，我哋下期見咯，拜拜。